我哋村有一副紅色嘅棺材，放咗20年。村裏邊嘅老人話，村頭老李佢哋嗰個紅色嘅棺材唔喐得，一喐就會出事嘅。舊年我翻村義莊漏雨，我就去將嗰副棺材向裏邊移咗下。當日晚上棺蓋開咗，棺裏邊究竟有啲乜嘢呢？我哋接下嚟開始講述紅棺材嘅故事。我叫朱堅強，今年32歲，喺東莞一間五金廠做車間主任。呢斗名係我阿爺起，話賤名就好養，確實好養。我自細就冇病冇災，壯到好似隻牛咁。舊年清明翻村上墳，路過義莊嘅時候，見到屋頂漏咗個窿，雨水順住個窿向裏邊灌。義莊裏邊放住村裏邊未入土嘅棺材，大多數都係啲冇仔冇女嘅孤寡老人。死咗之後，村委會整副薄棺放喺嗰度等日子。我入去睇咗下，其他嗰啲棺材都仲好，就角落嗰副紅棺材正對住漏雨嘅地方，棺蓋上積咗灘水。我揾咗塊塑料布，爬上屋頂就將個窿就補咗落嚟，想將嗰副紅棺材向裏邊移一下。隻手啱掂到棺材，凍嘅，唔係木頭嗰種凍，係冰嘅嗰種凍，好似喺度摸緊一塊凍肉嘅。我用咗啲力，棺材喐都冇喐，我又加大力咗啲，佢喐咗下，但係棺材裏邊傳出一聲悶響，好似有啲乜嘢喺裏邊撞咗下咁。我鬆開手，棺材蓋嗰個水印慢慢變咗形狀，好似一個手掌印，五指張開。我及住睇咗陣，掌印又慢慢咁暈開，跟住又冇咗。嗰日晚上，我住喺我阿媽屋企，瞓到半夜，聽到堂屋係有動靜，咔咔咔咔咁，好似木頭喺度響。我爬起身嚟睇，堂屋冇人，但係供台上嗰杯茶正喺度飆住熱氣。我明明斟嘅係凍茶嚟嘅。我翻到床上，啱瞓低，枕頭邊就多咗樣嘢，一小塊紅布疊成三角形，上面寫咗一個字，墨水都暈開晒，但係我仲可以認出嚟，一個朱字。我姓朱。我將紅布翻過嚟，背面亦都有字，係堅強啊，我個名。我攞住嗰塊紅布，手心飆晒汗。邊個放嘅？幾時放嘅？第二日，我去問村裏邊嘅老人，老人話嗰副紅棺材係20年前打嘅，老李佢哋嘅。老李個仔死喺工地上，屍首都揾唔全，屋企人就打咗副空棺材，立咗個衣冠冢。後來老李兩公婆亦都走咗，棺材冇人理，就移到義莊嗰度去。我問嗰副棺材究竟有冇人嘅呢？老人就話空棺衣冠冢啊嘛，就放幾件衫。我話嗰棺材裏邊有響聲嘅喎。我老人望咗我眼，冇講嘢。當日下午，我又去咗義莊，嗰副紅棺材仲喺角落裏邊，棺蓋上嘅水漬乾咗，掌印都冇咗。我企喺棺材前面猶豫咗一陣，伸手推咗棺蓋，推唔喐。我又推咗下，呢次喐咗，棺蓋露出一條罅嚟，黑乜乜咁，睇唔見裏邊。我趴喺條罅上面向裏邊睇，乜都睇唔到，但係就聞到陣除，唔係嗰種木味，係泥腥味，混合住一啲甜香，好似燒紙嘅味道。我直起身嚟，準備將個棺蓋合上，條罅裏邊伸咗一隻手嚟，青灰色，指甲好長，扣喺棺蓋邊緣上。我嚇到向後跳咗一步，嗰隻手停喺嗰度冇喐，然後條罅裏邊傳出聲嚟，好悶，好似從地底下傳上嚟咁。堅強，我成身打咗個冷震。堅強，你翻嚟啦！嗰把聲好慢，
一字一頓咁，好似唔點曉講嘢。我唔敢答，嗰隻手縮咗翻去，條罅裏邊又安靜咗。我轉身就跑。嗰日晚上我唔敢瞓，坐喺堂屋裏邊，啲燈開着晒。後半夜我阿媽起身，見到我坐喺嗰度，問我做咩。我將呢2日嘅事講咗。我阿媽聽完之後，塊面都白晒。哎呀，嗰副棺材你唔可以掂噶。咁掂都掂咗啦。佢冇講嘢，從櫃裏邊翻咗個紅布包，一打開，裏邊係一張黃紙，上面畫住符。嗱，聽日一早呢，你就去義莊，將呢張紙貼喺棺材上面，就扣3個頭，然後就走，唔好回頭啊！第二日一早，我攞住黃紙去義莊，推開義莊個門，嗰副棺材嘅棺蓋係開住嘅，開得好大添，可以見到裏邊。裏邊瞓住一個人，着住黑壽衣，塊面白到發青，眯埋眼，嘴唇係紫色嘅。佢塊面同我一模一樣。我企喺棺材前面，腳都發晒軟。嗰個人慢慢咁公開眼，眼珠係灰色冇光嘅，但係正對住我塊面。佢望住我，嘴角慢慢咁上翹喺度笑。堅強，你嚟啦！我向後退咗一步，佢慢慢咁坐起身，壽衣簌簌簌簌咁響。等咗20年，你終於嚟啦！佢把聲同我一模一樣。我轉身就跑到義莊門口，擰轉頭睇，佢坐喺棺材裏邊望住我，面上嘅笑容冇咗。你跑咩啊？我就係你。我停低嚟，你就係我。佢點咗下頭，指咗自己塊面。你係朱堅強，我都係朱堅強。佢從棺材裏邊企咗起身，攬咗出嚟，企喺地上，打住斜腳，腳趾頭係青灰色，啲指甲好長。你阿爺當年打咗2副棺材，一副黑嘅，一副紅嘅。黑嘅裝咗你阿爹，紅嘅裝咗你。我話你食屎，我好地地啊！向前行咗一步，你係生，我係避緊。佢伸出手摸咗下自己塊面。你阿爺怕你冇幾長命，同你避咗一副棺材，放喺義莊裏邊壓住你條命。你活得越長，我喺呢度就瞓得越耐。佢低頭望咗下自己嘅手就話：32年，我瞓咗32年。佢抬起頭望住我，眼眶裏邊有啲乜嘢喺度轉。堅強，換我啦！我轉身跑出義莊，一口氣跑到屋企，將門關上，鎖到死一死。我阿媽見我面色唔對路，問我咩回事，我就話棺材裏邊嗰個人同我殺得一模一樣。佢話佢係我。我阿媽手裏邊嘅碗啪嚓一聲跌喺地上，碎咗。你見到啦？係，我見到。佢一屎忽坐喺凳上，然後就話：你阿爺當年揾風水佬睇過，話你命裏邊有一劫，活唔過3歲。你阿爺唔信，就叫風水佬同你破。個風水佬話破唔到，只能夠壓，就打咗副棺材，寫上咗你個名，放喺義莊裏邊就幫你壓住。你多活1年，佢喺裏邊就瞓1年。你活幾耐，佢就瞓幾耐。我阿媽講講下喊咗。你阿爺話
真有一日棺材裏邊嗰個人醒咗，就係壓唔住噶啦。我企喺嗰度，成身發冷。嗰日晚上我冇瞓，坐喺堂屋裏邊等住。半夜門響咗，篤篤篤3聲，我冇開門。堅強，門外嗰把聲話開門，我冇喐。堅強，你開下門俾我入去啊！我將燈關晒，坐喺黑暗裏邊。門外面安靜咗一陣，然後又響咗。你又前埋敲門，而喺度搲到門，指甲拐木門上，吱吱咁響。堅強，外邊凍啊！我揞住耳仔，敲門聲響咗成晚，天光嘅時候停咗。我從門罅向外面睇，門口企着個人，背對住我，着住黑壽衣，打住赤腳。佢企咗一陣，慢慢轉過身嚟，塊面仲係我嘅面，但係眼係紅嘅，眼眶裏邊全部都係血絲。佢向門罅裏邊望咗一眼，笑咗一下，轉身就走咗，向義莊嗰方向走嘅。嗰日我收拾嘢翻咗東莞，再都冇翻條村。我阿媽後來打電話同我講，義莊嗰副棺材嘅蓋啊冚上咗，冇人打開過。我話裏邊嗰個人呢？佢話唔知啊，冇人敢睇。今年過年，我阿媽喺電話裏邊吞吞吐吐咁講咗件事。佢話義莊嗰副紅棺材唔知幾時俾人移到義莊門口，棺蓋向外正對住村口嘅路。佢話村裏邊嘅人覺得唔老禮，想將佢移翻去，但係推唔喐，幾個人都推唔喐。佢話堅強，你喺嗰邊係咪出咗咩事啊？我話冇啊，我幾好嘅。吸咗電話，我去廁所洗咗個面，抬頭睇鏡嘅時候，鏡裏邊我塊面嘴角向上翹住，但係我冇笑啊。